0.9度，上晝10點。一夜之間落好大雪啊，成出口啦！超大雪啦！哇，好厚雪啊！10点31分出发，开往。勁大雪啦！19 can 嚟到富士山河。鏟雪少年，鏟雪大叔嚟㗎。試咗咁大雪去日本啊，哈好困難啊條路。哇，好面啊啲雪！哇，啲樹嘅雪係會跌落嚟㗎。而家到呢個淺間公園準備。淺間公園，我哋向住索晒氣啦。嗱，我哋喺嗰條樓梯上嚟，上咗一半，而家已經喘晒氣啦。然之後仲有另一半嘅樓梯，繼續上。但係好跣啊！終於上到嚟啦，有咩感受啊？而家見到出邊你睇下，哇！成個城市都白茫茫一片喎。係啊，好凍啊！新凍，仲要上滑梯咁凍。頭先有冇線啊？少少可以啊，我呢個遮撐住咁。哇！哇！一架係 Thomas 個背脊，一架唔係 Thomas， 一個富士山嗰個樣嚟㗎。歡迎嚟到下吉田站。嘅 Thomas 火車。哇！大家有冇睇 Netflix 嘅 Hotspot 啊？但係我哋係見唔到富士山嘅 Hotspot。我 post 個富士山喺呢條街度穿到最盡。講多次呢個係一個飛穿山頭，咩嗰啲社區中心。好長啊！哇！嚟到呢啲地方咧，個啡粉有 toilet 真係特別正。鏡頭沒有告訴你，我隻腳已經濕晒啦。19歡迎嚟到睇咗19 Ken 嘅日本之旅 channel 啊！第二日嘅河口湖，咁啊大部分時間都係影住啊大導演啦，係啦。佢 suppose 係真係有個富士山嘅。哦，多謝你咁講啊！你睇而家乜都冇啊！呢個周圍都係富士山嘅嘢啊，有富士山雪糕啦，呢啲 souvenir，呢個富士山站。哦，你睇呢個幾得意！流淚布娃娃富士山前面啊，跟住有 Chikikawa 嘅嘢啦，跟住又係呢個 Fuji Mountain 嘅雪糕啊，400。哦，呢個出名嘅啊呢個度，跟住富士山嘅 ice cream 啊，呢個幾靚，河口湖啊，哇！火影忍者。啊，幾靚！呢邊就係火影忍者。名門。呢個就係嗰個富士去新宿嘅 Express 啦，跟住就係一個山啦，哇！落緊雨而家。仲有架 Express 添，哇！出邊太凍啦，翻酒店咧，攞翻個行李篋咧，就食呢個咩啊？
煨番薯。煨番薯啊！我哋終於由河口湖嚟翻秋葉原啦，搭完一架車嗱諗咧就將啲行李擺喺 Dominion 啦，然後再之前攞咗位，然後就行翻嚟咧，而家就等緊呢架哈麻壽司嘅，係啊，入邊已經好多人食緊啦，大量支票出現啦，好誇張啊！呢個 10% off 喎。哦係喎，買一劈咯。好好啊！哇，嚟到呢個吉池嘅魚店啊，喺上野天橋隔離，係咁喺上野吉池掃貨啊！原來好多人都中意嚟呢間㗎。你睇下大導演買到點樣？哇！咩嚟㗎？我買啊！吉池。哇！好正喎！但係屋企唔係 Airbnb 冇得煮。哇！有蠔啊！有蠔啊！要食啦，補充精力。係咪好？哇！我諗下，好少 YouTube 係會拍呢啲喎。我應該帶翻個咪即刻拍呢啲先。哇！啲蟹幾正。我唔使去築地，唔使去豐洲市場啊！仲喺好多人啊！原宿站啊，又係呢個竹下通啊！ 20年前又係咁行，20年後又係咁行，但係已經起咗好多大廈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行下睇下有咩啊。好旺場啊，繼續係。你對成條街都係人，又點睇啊？勁啊！經濟好啊！經濟好，哇！上面喺度派唔知咩喎，做間卡拉 OK 添，同埋勁多外國遊客咯。哇！真係〜有眼睇啊！用腳行出嚟啊！啲經濟。呢個太誇張喎！呢度廟街都冇咁夜繽紛喎，廟街唔繽紛喎。Universal Music Store 啊 ，Harajuku 啊。呢個花好出名喎都。哇！前面仲有一大條街行。先係600幾啫，800幾啫。所以咁多人排。係啊，勁抵啦，抵到爛啊！啲日本嘢樣樣都係幾百yen，幾百yen。抵到爛啊！超平啊！樣樣都幾百yen，幾百yen氹你買。外國人嚟到，簡直係所有嘢係半價咁滯啊嘛，咁梗係抵啦。外國人嚟到唔止半價咯，如果你係美國人嚟到。